Hello, this is Akito from Japan。今次帶大家去大阪日本橋嘅上新電器 Joseon Denki Super Kidsland 本店，呢間日本最大規模嘅模型店。喺2006年開張，相信唔少去過日本大阪玩嘅人都會嚟過呢一間啊，超級極度大規模。一入去喺個門口度一睇拎睇到一個拳頭懟出嚟，呢個唔知係咩嚟，係咪Gundam呢？如果我冇認錯嘅話。如果你知道係咩嚟，你話俾我聽。你一睇個門面，你已經知道呢間嘢唔少嘢，全部總共有5層。佢改嗰啲位置，而家1樓望入去就係賣腦筋㗎啦。有 Mobile 雲又有 MG 又有 HG 又有好多唔同嘅。右手邊個 mon 佢都 show 啲 demo 出嚟俾大家睇，入邊一辣都係高達。一出完溫度之後，你已經見到啊一大個太空魔龍街 King， 全高2.4米。隔離已經係成辣嗰啲超級 robot 㗎啦！我順住個細相啦，但係點知原來行錯咗路。我唔係諗住上上面，我諗住睇下啲腦筋㗎，但係跟咗個人上去。嗱，上邊唔係冇嘢嘅，呢度總共有5層，上邊2樓呢一度一立咧立到右手邊度，咦有車喎，即係行入去睇睇先啦，睇有咩發現。一大辣唔係雙星嘅，應該係咬匙嘛，終於揾到我想睇嘅嘢，因為成大辣。咁呢度入邊咧有啲故事啦，再行前少少就係好多Gundam嘅已經。咁我覺得應該係成大辣嘅有，不過我行唔到去嗰度，我好快咁樣趕急咁睇啦。呢度前面有啲雜誌啦，New Type。20幾年前喺香港真係好中意買 New Type，買嚟睇，雖然係唔識日文嘅當時，但買嚟睇睇啲公仔都覺得已經係好滿足噶啦。反而而家識咗日文，冇拎 New Type 出嚟睇已經。呢度成大辣啊！有個葫蘆拖拉文啦，葫蘆拖拉文嗰個動畫咧喺 Netflix 做，我覺得係做得幾好，我自己覺得係有創新嘅成分，同埋嗰葫蘆拖拉文佢變咗身之後嗰個喐動咧，我覺得係幾自然，係真係想發揚翻特攝呢樣嘢，係已經唔係人着公仔啦，係用 CG 嚟拍，但係都算唔錯。雖然個人嗰個表情係有少生硬，我覺得都冇所謂。呢度一大辣都係Gundam，佢同一款咧 show 晒成辣出嚟，我唔知佢想點。同埋呢間上新電器係定價，每一個高達模型，譬如 MG 咁樣咧，佢巴曲嗰度咧，最後嗰幾個位咧都係寫個價錢出嚟嘅。咁上新電器 Joseon Denki 呢一度咧就係會全部都係打個8折嘅，跟住當然係再計埋消費稅啦。不過如果遊客去嘅話，就應該可以扣翻消費稅，可以8折咁買。你見到一啲喺香港未必揾到嘅話，喺呢度可能都 OK。不過我諗香港好多都有啦。咁睇下有冇啲新發現啦。咁同埋當然啦，咁大盒帶翻香港都係比較牙炸嘅，咁唔知道點樣。中途行過日本橋，你呢度叉電都唔錯。咁成大辣係咩嚟呢？我就係識有 Unicorn 啦，呢個係卡托奇係指咩 version 嗰批嚟嘅。跟住再入嚟呢度應該係 Robot 雲嗰一紮嚟嘅啦。你睇到係全部 logo 都係藍色嘅，就係我上一集介紹過 Gundam Spirit 嗰間公司，定係接手晒所有啲咁嘅業務啦。Robot 雲6480 yen 喎，買一個，哇買唔落手。因為我喺上面拎咗一個 Crossbone Gundam 翻嚟啦，拎嚟睇啊。Robot 雲係幾型，我覺得 Crossbone Gundam 有啲佢冇動畫，有小説，好似都有漫畫嘅。漫畫我買過一期嚟睇啦，幾吸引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有斗篷又幾型啦，同埋都喺當時都算係同其他Gundam嗰個設計好有唔同。5980 yen， 會多過1日人工啊！啊，以前做嘢嗰陣時人工好啲嘅，而家啱啱開始。呢度都係有啲 BB 戰士咁樣啦。BB 戰士我唔係好熟，同埋你睇下呢度有張紙寫住咧，每人只係限一個咧，因為而家應該係上年啊，2021年嗰陣時就話模型呢度。尤其是高達嘅模型係超級極度唔夠貨啊！
同埋就係有啲炒家係專登去 hold 埋啲貨，佢唔一啲唔係特別 version 嘅，總之佢係咪都 hold 一大餐嗰啲 hold 住咗，等人哋買唔到，即係唔可以用一個比較平啲嘅合理嘅價錢去買咧，要屈做炒價先買得到嘅。啲咁嘅大型公司 Big Cap 等等呢啲公司咧，都會配合翻，就唔係話勁喺度搶生意，等啲炒家嚟到買，佢就係限定冇人買一盒嘅啫。呢度都幾有日本 feel， 真係唔係純粹為咗做生意賣咗出嚟就算數，佢咧就會顧及翻個市場嗰個健康。咁所以嚟呢地方買呢，都係有個價值喺度嘅，即係保存翻個業界，等佢冇咁差啦。咁呢度成辣都係 robot 運嚟嘅，呢度成個色軌咧，除咗呢一邊之外，右手邊一辣都係，呢度比較少啲嘅，全部都係高達嚟啦。不過有啲攻殼機動隊唔好意思，有樂隊同埋有啲咩軍曹我又冇睇，唔好意思。因為近睇呢 robot 運其實整得幾靚，我覺得現成嚟講唔錯啊。譬如睇下個可威都 base 幾靚啦。咁有個雷射大炮啦，同埋 RX-78比較舊啲嘅大學原邦男嘅 design 都幾靚，就咁擺喺度都唔覺得有問題。黑色三連星咧，唔知點解佢用渣古咯，佢唔係派大模出嚟，不過都唔錯。跟住08小隊咧呢一批，跟住就0083，佢應該係跟住年代，我見到擺 showcase 嗰人係跟住年代，右手邊係有啲GP01啊 GP02咁樣。跟住下面有 GP04 08小隊，跟住後面又有 F91，太多啊真係搞到睇睇下又想買一個嚟喺屋企裝飾。如果俾我揀嘅話，我最中意就係 F91啦，自己最中意嘅。跟住又 God Gundam 呢啲真係幾靚，我覺得。又冇時間砌嘅人呢，買 robot 雲真係唔錯，一個好選擇。雖然係貴貴地，不過咁樣隔住個色軌睇，我自己覺得係比起以前嗰啲已經係進步咗好多，幾靚我覺得手工都，同埋冇啲好奇怪嘢，冇走樣啦。跟呢一批係咩嚟嘅呢？係我知係初號機，但係個 series 我唔知咩嚟嘅。我已經好耐冇掂模型啦，不過見到佢咁大個初號機同埋2號機，跟住仲有8號機、13號機等等呢一啲，又係好想買。Naruto、One Piece 又係冇睇，有好多嘢 skip 咗冇睇。呢度應該係 Figure Zero， 呢度係咩嚟嘅咧？嗱，我已經係唔識個作品，已經係我呢一紮全部都係 figures 嚟嘅，原來係 SH figures， 係咪叫做 Zero？ 應該係咪靚啲嘅咧？成打啦，手工真係唔錯。不過呢一紮應該係冇關節，即係唔喐得噶啦，定咗型。下面哆啦 A 夢、叮當都有。個場景唔知係咪跟埋呢？時光機又幾好喎。喂，嗰個 Takecopter 嗰個叫咩直升竹蜻蜓係啦，都有啊，就咁一個喺度。隨意門係咪可以就咁買一個嘅咧？如果我嗰個時光機有少興趣喎，坐住哆啦 A 夢後面再有個大雄喺度就最好啦。呢一班跟住有嚟啦。以前就係播星矢嗰陣時，老豆唔俾開電視啊，應該夜晚亞視，唔知夜晚幾點做嘅，又唔俾人睇電視，黐線㗎，又俾人睇電視都唔使死啩，好鬼憎啊！而家搞到。咁呢度一大辣聖鬥士星矢嗱，搞到我就脫離咗聖鬥士星矢啦，唔可以欣賞車田正美嘅一個咁好嘅作品。我就係識大概啲人名咁樣啦，星矢、一輝，跟住阿信嗰啲啦，啲其他啲已經係唔係好識噶啦。當時海甲聖衣系列又係極度 hit 嘅，子龍啦、一輝、阿信咁樣。係真係幾靚，個關節嗰個位咧又整到唔係好，即係幾自然咯。雖然係有少係就住波 join 嗰啲位，即係想個關節要得多啲。譬如睇下信嗰個鎖鏈嗰度，腳嗰個關節都唔錯。下面鬼滅，定型，鬼滅就唔需要整喐得啦。咁定型都我覺得 OK，呢個都係 Figure Zero 嚟嘅，原來係
唔知幾多錢一個。如果我估啊，譬如上面嗰個一隻4000日圓左右啩，唔知使唔使咁貴咧？下面呢啲，我覺得下面呢個美少女戰士咧，以前咪有個，係咪叫以前咧？原來佢叫 Figure Mini 嘅，而家都有出嘅，叫咩咧 ？Nendoroid，Nendoroid 係 Big Smile Company 出嘅。咁頭先嗰一隻係我覺得靚啲，好似係。咦，原來柯南都有出，真係唔知。我唔知有冇人會買小五郎翻去啦。呢啲一紮美少女戰士係咯，我美少女戰士 SS 之後應該冇睇。啲上面龍珠同埋阿孫悟空同埋無限同埋 Naruto 真係火影忍者一齊食嘢，食中華料理。不過 Bandai 出得嘅，我覺得係有翻咁上下，唔會話太過走樣嘅。就咁睇呢一批，我覺得都幾好啊，整得幾靚，冇乜彈嘅位。不過拎上手係點樣就唔係好知啊。關節都算係咁，我記得 MG 係咪有出悟空同埋出咩 One Piece 嗰啲嘅咧？因為成大辣，哇！就咁睇一睇，已經充咗好多電，可以勾起翻好多回憶。呢個色鬼真係唔錯，應該係識嘢嗰啲人係擺出嚟嘅。跟住就係蒙面超人嗰班啦，跟住就係鹹蛋超人烏魯托拉文，佢係騎住佢嘅身幾得意。烏魯托拉文都可以全身喐得啊！呢個都唔錯。下面係咯好似係咪近期咧？唔好意思，我可能catch 得冇咁緊啦。就係美國呢一批咧 Marvis 呢一批都會出，係 Bandai 都拎咗版權嚟出嘅。咁唔知同美國出嗰啲係爭幾遠啦？仲有星球大戰都係啦，日出。嗱，後面嗰一批紅色嗰班咧，我已經係唔知係咩嚟。星球大戰又係冇睇嘅，我就係識呢個 R2D2 角色名就係識 R2D2 同埋係咪叫黑武士咧？其他一個都唔識。下面一批都係美國嗰班人啦。R2D2 啦有啦，跟住有 Mario 應該唔使全部關節有喐啦啩。後面嗰一批真係唔知啊！呢一度又翻嚟超人嗰一班，跟住又有個太陽之塔咁得意真係咁樣睇一睇，好多嘢都唔使，好多嘢要溫一溫書。原來呢個就係 SH Figures 嘅系列嚟嘅。咦，後面有個簽名喎，係咩嚟嘅咧？嗱，我又唔識睇啦，唔好意思。大家可以話翻俾我知，50週年係蒙面超人50週年，我好期待下年出嗰套電影啊！雖然我冇睇過，不過庵野秀明拍得嘅應該有翻咁上下。跟住睇完呢度，再去睇睇個太空魔龍，應該係咪高達嘅？真係睇唔出，揸隻手睇唔出。跟住嚟翻呢度，太空魔龍 Gai Kingu， 當年就係記得玩新機人大戰嗰陣時咧，先識呢一個嘅。原來下面呢度有個超合金魂GX100 Gai Kingu， 係咪下面呢一盒就可以砌到呢一隻嘅咧？咁如果係嘅，幾低喎？唔好意思，講埋啲白痴爛嘅呢一隻。但係點解會揀 Gai Kingu 呢個？真係要問一問嗰啲人先知啊！又唔擺高達。OK， 就帶大家睇咗呢間Jousin Super Kids Land 嘅間全日本最大規模賣模型嘅鋪頭啊，應該有5層高。我又帶大家先睇咗2樓，跟住再落1樓睇其中一部分。咁仲有其他部分可以睇嘅。我今次最主要都係 show 個 Bandai 各種成型咗個模型嘅 showcase 裏邊係點樣。譬
如有啲 robot 雲啦，同埋 SH Figures 呢一系列嘅個櫥窗真係好吸引。如果呢一條片多人睇嘅話，咁可能我會下次再去大阪嗰陣時，再翻日本橋去翻呢一間鋪頭，影埋其他樓層。咁譬如雙星有好多唔同嘅模型都好吸引，其他位我都想去睇下究竟係發生咩事嘅，同埋有啲咩新嘢、舊嘢又可以重溫翻。喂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咁希望你俾個 like 支持我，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。